因為我當時以為我自己唔會買好多，但係我最後都係買咗好多。我拎咗個細篋去，但係咧係買到嗰個篋都裝唔到爆晒嘅。佢覺得自己非常多，咁我覺得自己簡直係非常癲咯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第二集嘅有冇得傾 No mommy no talk。我係 Salome，我係大利我，係 Ivy。好啦，嚟到我哋第二集，今日咧就講下一個大家可能都喺呢個地方認識我哋啦，可能就係我哋嘅 BB 展啊咁樣。知道其實每半年左右就會搞一次啦，大大小小都有。咁作為我哋咁樣都係經常即係可以話 BB 展嘅常客啦。不如今日先同大家分享咗究竟想當年點解我哋會踏足咗 BB 展呢？呢度係作為人冇經驗最濃厚嘅 Ivy， 不如你分享下喺呢間房入邊嘅，係啦，係點解第一次會去 BB 展呢？其實嗰陣時就係大住個肚添嘅，咁但係當時啊，我就好多嘢都未買啦，有少少臨急抱佛腳嘅心態。唔好意思，我病咗，喺度刷存在感無啦，我忍咗好耐啦，因為 OK， 我哋原諒佢，因為臨近都就嚟 BB 展，佢都好辛苦咁搜羅啲好物啦，可能係啦，係啦，係咁係啦。講翻我嘅當年啦，就係好多嘢都未買啦。咁嗰陣時就喺度諗住，不如一次過喺 BB 展嗰度，因為個個都喺度講話，一定要去，一定要去咁。大咗肚啦，咁一定會係嘗試踏足呢個地方，同埋我當時又真係覺得咦應該係最抵喎。你知佢通常嗰啲話優惠冚埋你，又唔知咩三折起跳咁樣，咁我望到都真係覺得好似好吸引咁喎。咁同埋亦都經過嗰條天橋啊，其實嗰時未大肚，大家經過嘅時候咧都好墟冚噶嘛。成條天橋係俾嗰啲人咧霸晒，喺度個個碌住個電話啊，跟住好似喺度唔知排好似輪米咁樣輪噶嘛。咁當年嘅我咧都係真係有所準備嘅，咁咪攞嗰啲優惠贈品啦。嗰陣時係個組合係我啦，跟住我老公啦，再加埋我媽咪攞埋篋。攞篋呢樣嘢我都唔記得咗，係受住咩嚟啟發嘅咧？好似係我老公提議嘅，話笑話，我唔知佢喺邊度睇翻嚟定點啦。就嗰個篋都係非常之有用嘅，放喺攞贈品嚟講都係嘅，係啦。咁我嗰陣時點解要帶咁多人去咧？就係因為多部電話，我好似自己帶咗2部添啊！如果我冇記錯的話，係啦，因為就要實名咁樣去登記啦，要去收短信、收 SMS 啦。咁嗰陣時我嘅攻略就大概做咗呢啲部署，然後入去嗰陣時咧，我記得一行咗差唔多6個鐘啊！我事後數翻，做嘢都好似冇咁耐啊！我哋入去係我係因為要趕住翻嚟展本身係唔可以行咁耐。冇錯，咁所以當時我就係懷住一個我真係要去血拼嘅心態而去衝去 BB 展嘅。咁我又真係覺得好興奮。其實因為你第一次覺得好多嘢要買，好多嘢買，其實我本身都幾中意買嘢啦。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幾好嘅機會咁樣去俾我去發揮下。你個購物慾係啦，我個購物慾咁樣咯。明白。咁而當時都真係覺得抵嘅，抵嘅地方係我嗰陣時我記得最抵係掃咗好多滴雞精，因為嗰陣時就有冇飲晒咧咁樣？好似都有斷斷續續咯，但係去到後邊咧，因為咧可能係飲完之後咧帶得好快啊，飲下係叫我 stop 唔好再飲。嗰陣時因為都買得多，你先至會平嘅。其實講真，咁而嗰陣時仲送咗個嗰啲蒸汽消毒機啊，最 old school 嗰啲咧。咁但係我後期就自己再入手咗另外即係嗰啲UV 機啦。咁嗰部我就 Carousell 賣走咗嘅。咁但係其實 for 一個 package 嚟講，當時我就覺得好抵咯。呢一個係第一個抵啦，第二個抵好似就係奶泵。嗰陣時嘅奶泵我都係喺 BB 展嗰度買嘅，咁初頭上網就睇好多個牌子點，咁但係我發現 BB 展嘅價比起出邊，一係就係樓上嗰啲鋪頭咯。如果唔係你當係最方便一次過可以買晒喺 BB 展，又真係揾到喎。咁咯，跟住之後就係成日俾你哋話我講咗幾年，講幾年嘅 Pampers 嘅片啦，因為嗰陣時嘅買法咧，同而家應該真係冇呢個。我想講冇呢支歌仔。你講呢句講又滲出一啲年代感，係冇得 cut 添，係冇。呢個就係嗰陣時我係記得買，好似有個姐姐走埋嚟，佢就話有個好抵最抵嘅 package，就係咧好似幫你個 B 咧
規劃晒咁樣，係即係估唔到呢一下已經做咗人生規劃。冇錯，係我即係片都要做規劃。做規劃就係因為佢，你一定係要買一啲好似其實而家係變咗，可能曾經係變咗啲券啊嘛，係咪啊？但係嗰陣時冇嘅，你係 set 好咗，總之成個 package 幾多條嘅XS 係咯，加晒啦 MB 係我就唔記得咗啦 MB 啦，跟住幾多條S 啦，跟住 M 啦 L 啦 XL 啦，總之你要填咗嘅。咁但係填究竟係每一個碼要幾多咧，就冇所謂嘅，真係任你填嘅。咁填完係冇得改嘅，有冇得改㗎？填完冇得改，因為你落完訂之後嘅，我唔記得咗隔咗幾耐，佢就一次過送就喺你屋企，一次過送晒去你屋企啊！係咪即係由 MB 去到 XL 都係嘅即送晒啊？係啊，咁你屋企係咪俾 Pampers 堆滿？係咯，係啊，其實我間屋嘅收納都唔錯㗎，係即係證明真係收晒落床下底嗰啲位。咁我想問 total 有幾多包咧？我唔記得咗啦，但係嗰陣時個姐姐分析就話：咦，中碼咧係着得最耐嘅，咁所以你就買多啲中碼，即係佢咧直頭真係幫你人生規劃師咁樣規劃晒你個 B 嗰個進程究竟係要買幾多條。咁但係我嗰陣時唔知啦，冇嗰個概念，佢講咩我就信㗎啦嘛。咁就冇話佢唔啱嘅，純粹咁你每一個 BB 其實又真係個進程唔一樣。咁有時候你知呢度冇位塞一包，嗰度冇位塞一包，有時候你真係唔記得咗，以為冇晒，跟住另外又會再買其他 size，即係各樣嘅情況啦。到最後我係剩咗好多包 M 碼，而我身旁因為天啊，係啊，你幾多錢買翻俾佢咧？照翻當時嘅原價再平少少，係好似係我記得。總之優惠價錢嚟嘅。咁我記得好似係唔知6折定優惠價錢嚟嘅5折咁樣㗎。咁樣6折5折又真係平真喎，係平嘅。同埋我嗰陣時個 concern 個位係確保 Pampers 正貨啊嘛。你初頭真係乜嘢都唔識，咁我就唔使好似會唔會買咗啲假尿片啊或者假奶粉咁樣咧，我就好疑心好重，我就覺得嗰度買一定冇死啦，又平好多啦。跟住佢再要送埋個氣炸鍋，同埋我想問，仲有個氣炸鍋係喺邊度咧？喺自己屋企咯，即係你仲用緊嘅？壞咗㗎啦。哦，咁都起碼有啲即係有用過嘅，有用㗎，但係同埋係 R 嗰個牌子咧，喂唔知但係都幾好嘅 Sonic 嗰啲啊嘛，冇錯，係咯，唔係 Sonic 啊，勁過 Sonic。OK，我唔識係啊，另外嗰個好多都係出好似 Bruno 嘅 friend 咁樣，但係就平價啲啲嘅。咁我覺得已經好抵喎，咁咯就入手咗啦。咁我話佢唔好嘅，只不過係猛咁覺得嗰啲碼數預得唔好嘅話，你就比較煩，同埋你即係屋企未必有咁多位。冇啊，真係真心抵嘅。佢之後換咗個方式係再 flexible 彈性啲，就係券係。你買到係幾時去再換都得，同埋你可以揀翻適合嘅碼數。咁其實係貼心好多嘅，但係就真係冇再係做得翻呢個價錢咯。係啦。咁我自己當時對於 BB 展嘅概念咧，其實我係完全唔想去嘅，即係如果唔係因為做嘢，之前都有同佢講，但係我點解啊？我就話點解要去啊？我話好辛苦，覺得即係要行咁耐啦。跟住同埋你頭先對於即係咪話攞贈品咧？即係有個 concept 就係大家第一胎又未知乜嘢啱佢用，咁你就不如攞啲嘢翻嚟，攞晒翻嚟就慢慢俾佢試啦咁樣。但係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係有啲雞肋啊，即係嗰啲好多嗰啲 test。但係因為嗰陣時咧，我望到咧，喂個個都排，係咪真係好好咧？係啦，好咯，我哋又排啦，咁樣咧，好無知嗰啲心態咧，仲要你攞咗嗰啲贈品係真係多到你唔信咁樣咧，篋已經冇咗一半嘅話，我想問齋計贈品當時係咁喎。同埋因為喺我角度，當時已經有你一個完美嘅參考啦，咁我就覺得，咁你都講到晒俾我知乜嘢好用，乜嘢唔好用，乜嘢要買幾多，嗰個買唔買咁樣，即係。嗰個參考嘅來源唔需要再自己試啦，即係盲摸摸咁樣噶嘛。咁最多咪就係你話呢個好，咁我用完我真係唔啱咪俾翻佢咯。即係都有人用到，即係咁，所以我咪覺得唔需要自己花費一啲氣力咁樣去拎咯。即係我嘅當時嘅立場就係咁咯。而亦都同埋咧，第一胎咧，可能覺得咁又即係你大概有數得計，你知道有啲咩嘢錢係。大概係幾多咧？咁嗰陣嗰個格價嘅心係冇咁強啊，即係覺得其實可能度買都差唔多，我又唔覺得要一次過咁樣 all in 買晒所有嘢或者咁樣係最平。因為你話你唔中意咁樣囤好多係多。係啊，再加埋屋企個收納位置冇佢咁多啦，即係真係擺唔到，就算床下底本身已經係負咗啦，所以對我嚟講當時嘅 BB 展吸引力就唔係好大咯。咁你咧？
我就係第一二年就係因為做嘢嘛，咁、跟住然之後，但係我係因為做後勤嘅，咁、我係冇真係去過一個即係做嘢嘅角色去啦，咁跟住我就覺得啊都大肚，咁大肚都見都幾開心嘅事啊，咁、去睇啲片又覺得哇 BB 展嗰個氣氛好似好濃厚咁樣啦，好、開心咁樣啦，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啊我都想去體驗一下咁樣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、因為咧而家香港咧，如果大家有留意咧，係好難有一個位置咧集中晒所有 BB 嘅嘢啊。咁前幾年咧仲係海港城咧、最底下嗰層咧都會仲有 Mother Cares 啊，集中地係啦，即係有集中地嘅。跟住咧，我發現咧海港城入邊嗰啲咧就變咗啲好名牌啊，即係名牌衫啊嗰啲就冇咗啲比較中平價嘅一啲 BB 嘢啦。咁反而即係 BB 展就好似即係集中晒所有嘢嘅，檔次即係金都啲 friend 咁樣，即係你起碼有一棟嘢。你總之我結婚就係去可以揾晒所有嘢啦。咁所以我覺得 BB 展嘅吸引力之一都係集中晒所有嘢咯。我覺得咁所以我就去咗之後咧，一路我都覺得哇好濃厚啦，個氣氛大家都好想買嘢啊，搶啲優惠啊，同埋我第三個想點解入去咧，就因為我當時諗住餵人奶，咁咧我就想去攞奶粉。我以為你話試係咯，都係試嗰個心態。我都有嘅，因為我第一年係買咗好多嘢，一陣再分享啦。咁因為我想攞奶粉啊，因為我見到啲人咧影出嚟咧，好似好勁咁樣攞咗好多罐奶粉。咁當時個心態就係我都唔知餵唔餵到人奶，我就擺定一罐喺度，但我又可能唔想賣咁樣，睇下可唔可以去到可以拎到一罐擺喺度啦咁樣樣。喺第一次去 BB 展嘅時候買咗啲咩戰利品翻嚟啊？我盡量回想一下先，因為我當時以為我自己唔會買好多，但係我最後都係買咗好多。我拎咗個細篋去，但係咧係買到嗰個篋都裝唔到爆晒嘅。咁我嗰陣時因為啱啱講就係我覺得就係好難集中揾晒咁多嘢嘛，咁所以我好多嘢都係喺 BB 展一次過買嘅。咁例如嗰個喜林嘅消毒機唔係廣告啦，即係真係我自己俾錢買啦。咁跟住仲有買奶泵啦，跟住仲有soft touch 嗰啲好似同人哋夾定係點啦，baby swipe 嘅嘢啦，同埋我當時係喺嗰個 Jackwell 係咪啊買咗BB 車同埋嗰個Stoke 個凳係啦，嗰個凳都係一次過啊，唔係冇買 BB 車，但係買咗嗰張凳係啦，都係一次過喺嗰度買嘅，同埋有買浴巾啊嗰扎嘢咯，都有買，同埋嗰度嗰陣時啱啱有一啲書同埋啲 BB 嘅玩具，咁當時我都買咗少少嘅，咁咯，係啊，都買得幾多嘅，我覺得，同埋我買嗰啲係大件啊，即係因為喜林個優惠係會場優惠咧，咁我要即時拎走嘅，係啦，咁其他嘢反而係送貨啊嘛，即係 Stocky 嗰啲。唔係 Stocky 係 Stock，係咪 Stock 㗎度 ？Stock 係 Stock，sorry。佢覺得自己非常多，咁我覺得自己簡直係非常癲咯，真係好多。除咗頭先所講嘅滴雞精同埋 Pampers 之外啦，奶泵啦，跟住我係仲買咗，你都提醒咗我。嗰時我係喺我哋嘅舊東家嗰度咧，咪有個車架 BB 車，但係咧其他我用嗰架 Yoyo 咧，其他配件全部都係拆開買㗎嘛，我就喺 BB 展一次過買嘅。我記得嗰陣時都係優惠咗嘅，咁總之所有其他配件我就一次過喺嗰度買晒啦。咁我哋嗰陣時得個架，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又有買嗰個床嘅圍欄，買咗類似有個 H 牌子，係啊，我諗下係買咗好多床圍啦。跟住第一次就係買嗰個 GB 嘅好多嗰啲紗巾啊、浴巾啊，都係因為你所以係啊，陣間可以再講下呢個好特別嘅經歷啊，係啊，係有少少小故事咁樣嘅。跟住之後再買咗第一次買咧，我哋嗰陣時因為當年係未有 soft touch 擺檔㗎。前面你記唔記得？我其實第一次用咧，我唔係用 soft touch 㗎，我一開頭係用 CC 樂，但係之後所以即刻有個分別，有個比較。因為有 CC 樂嗰陣時咧，我就係好傻仔，又唔可以咁講嘅，sorry。我就買咗嗰陣時嘅，即係類似有啲新手套裝。乜都有嘅，唔止棉花，有埋棉花棒，有埋佢嗰啲和尚袍。呢個 bundle 嘅 marketing 真係好 work 啊！其實好多新手套裝一定要出。新手套裝因為你嗰時唔知嘛，你就覺得乜都有啲係喎，我又未買和尚袍啊，是但啦，不如要少少啦。咁你真係有齊晒乜都有，就唔使煩。咁我嗰陣時又買咗呢一個。
然後但係之後係咁講和尚袍冇用係啦，係係之後就買 Baby Swipe 啦。Baby Swipe 係因為有朋友推介嘅，當時都係。嚇係㗎啦，係啊，咁早已我嗰陣時經有朋友有推介㗎有㗎，嗰陣時我都已經有朋友推介話，我覺得真係誒，因為嗰陣時我都有，因為 CC 樂都有差唔多嘢㗎嘛。係咁但係佢就話唔係呢一個係真係用咗好耐，就算係牛奶或者咩嗰啲味咧係辟得最好嘅，咁就憑住佢呢句説話，我就好順利，我就買咗好多送貨呢一紮嘢咯。同埋我買咗我記得啦，我有買呢個鴻福堂嘅係喎你有買姜醋券，係啦，同埋買咗個針 plan，後尾執咗粒㗎啦，而家大家知道係邊個公主啊，我係苦主之一，好彩打到差唔多，因為喺 BB 展嘅時候嗰啲 plan 係真係都幾抵嘅，係咯。係喎，今年都可以留意下會係點樣嘅境況咧，因為係咯，真係可以留意下喎，因為人已經唔敢係咯咁樣大手購入咁樣。咁你哋覺得其實係咪真係抵啲咧？喺 BB 展買，我諗呢個係大家可能好容易都會有嘅討論。我覺得因為我哋要去 BB 展做嘢，咁所以有時啲優惠我哋都有去掌握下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覺得咧有一啲大品牌，即係可能係啲超級市場啦，或者係嗰啲萬寧屈臣氏嗰啲啦。咁佢哋嗰種銷售策略咧，就係你買好大量，咁但係嗰個價咧係冇特價嘅，但係佢送一啲勁嘅贈品俾你，呢些可能 stock 咁樣樣，係嗰張凳又或者係啲BB 車，咁樣令到你覺得哇嗰個贈品係好似好抵喎。即係送咗嗰個價值係4000蚊嘅嘢，咁你咪覺得好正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所以 Ivy 就會出現咗買好多嗰啲，真係抵㗎，咪先真係抵㗎嚇。咁所以但如果你咁啱嗰啲送嘅嘢你係啱用嘅，咁我覺得呢一個考慮點咧係抵嘅。因為好似講翻嗰個針 plan 執咗粒嗰間針 plan 嚟計嘅話咧，佢如果買到最貴嗰隻 plan 咧，係送架 Yoyo BB 車喎，咁你 Yoyo BB 車都4000幾蚊，係啦4-5K 啦，咁我打嗰個 plan 都係萬幾蚊，但係送一架 BB 車喎，咁所以最後執嘅時候，好多人都係話究竟大家拎咗架 BB 車未啊？即係我抵唔抵得翻呢度先？快啲拎翻個 BB 車先啦，大佬！咁啊呢個 BB 車我蝕咗個真係幾千咁樣啦，個心入邊好似好過啲嘅，所以我覺得以贈品去計嘅話咧係抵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通常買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考慮咁我需唔需要先？咁因為當時我未決定買邊一架 BB 車啊嘛，咁對我嚟講未唔吸引，因為我唔想未決定買邊架 BB 車嘅時候，我就去為咗嗰架 BB 車而去買呢一樣嘢咯。咁因為你除翻開嗰啲價錢，即係 let's say 可能奶粉咁樣樣啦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決定咗飲邊隻，你除翻開嘅話，其實分分鐘係冇藥房咁平嘅。咁同埋有一點就係可能你 BB 飲下嗰隻奶粉嘅時候，係啦，你可能中間真係唔啱，你需要轉嘅話，咁就你轉身真係有少少難咯。因為我就覺得你鎖死啲貨喺手度，嗰個彈性實在太低啦。呢個都係投資嚟㗎，真係係咯，係啊。咁同埋我覺得有啲係真係抵嘅優惠嚟嘅，咁可能係Mastella 咁講啦，即係佢可能到當時會場價，可能佢做7折嘅，咁呢啲嘅時候我就會覺得抵啦，因為我成日都成年去睇 Mastella 幾時會做7折，即係可能一年佢都有時會做下嘅，即係可能轉季佢有啲7折嘅優惠，或者係你新入會嘅時候可能做個7折俾你，又或者你可能有時唔知去佢啲咩講座啊，或者登記啲咩嘢又會有，咁但係咁你如果係有需要用嘅話，咁你就唔使等嗰啲優惠出現咯，你就到時即係買嚟囤貨咯，咁但係囤嘅第一個考慮點，我一定係會用得快嘅嘢，我就囤咯。你咧？你覺得你嗰啲係咪真係抵？除咗 Pampers 片，都話係抵咯，我咪話除咗呢個之外咯，因為 Pampers 片咧，佢講5折6折咧，我覺得真係抵，因為我同佢咧，即係我同沙拉麵咧，係經常互相去留意計算嗰個片嘅價錢嘅。我哋除得好 detail， 係咯，除得好 detail。因為 Emma 嘅時候咧，我哋終極除過咧，因為有時 HKTV Mall 啦，又或者係 Pampers 佢本身同啲萬寧百佳呢啲做合作嘅時候咧，Emma 計。嗱 Emma 計係咪
咪2.1？錯，係咪係一個半左右過三咯？嗰陣時我哋好記得2.1呢個數字。碼，係啦，一大拉褲係咪拉褲已經係最平2蚊已經係平㗎啦。係啦，有時文具佬係可以去到嘅，但係要好留意佢夠唔夠嗰個貨源，因為我哋有一個 group 係有一個情報就係即係分享呢一啲買一啲消耗品嘅資訊啦。總之我哋計過最平中碼 Pampers 拉褲啊，係個半嘅，係咯，我記得有時個2、3我哋都除喎，有咁樣情況。但係你可能真係要咁樣夾咯，即係同埋，所以我自己覺得其實你頭先講嗰個分享，即係你咪要買好大量嘅，即係一係咧，你就係有好朋友再加同你同期生一齊去 BB 展，咁就可以分散翻嗰個大量購入嘅嗰個風險咯，即係唔使蟹咁多。可以講下Asfa 呢個品牌，因為我哋都係將佢宣揚咗俾我哋嘅 camman 同事去認識，然之後佢早排都有委託我哋去今年繼續買嘅，因為佢就係 keep 住買半年嘅用量嘅。跟住同埋咧，我最近即係咁啱阿妹出世嗰年咧，我有好多朋友都生咗小朋友啦，即係同阿妹同年啦。跟住我每一次去一個屋企探 BB，我就會發現到一紮Asfa 嘅東西咯，跟住大家係啦，大家都係真係有喺 BB 展買，或者有啲係同我哋一齊去夾咯。咁而大家都係繼續 keep 住用緊，即係我再過多幾個月再去佢屋企，繼續都係用緊。咁啊證明其實真係你冇話我哋接篋嗰啲，全部好多時都話係諗住去買再買翻，係我哋都未講，即係已經打開就話我哋今日係諗住再去咯。係，因為佢 BB 展嘅優惠就應該係最平嘅，係比起平時係啊。咁通常我哋就計住啦，我哋買咩多咧？就係個濕紙巾啦，同埋嗰個噴霧嘅補充裝嘅，濕廁紙都會係啦，濕廁紙都會嘅，因為有時佢喺 BB 展嗰度係會做緊，可能係100蚊4包啊，200蚊10包，我記得有一次。係啊，200蚊10包，嗰陣係抵嘅，真係好抵嘅，同埋你買佢嗰啲箱裝咧都係好抵咯，即係我哋係會夾住買嗰啲箱裝。咁有時我係買用得快得滯咧，因為女仔嘅 BB 咧可能用得多啲，或者我係出街即係我成日帶佢出街咧，咁我都係帶 Asfa 嘅。咁所以我半年嘅量，我以為自己夠半年嘅量咧，但係可能最後快咗唔知1-2個月。即係 BB 展前1-2個月就要買啦，但我真係冇辦法，我真係又要買，咁所以我睇下有時佢會唔會做下啲8折啊？因為我早排就係喺佢個官網8折嘅時候就買咗1箱咯。我等緊 BB 展嚟，因為啲細包冇晒，逼住我攞住啲大包，我覺得好辛苦，反而就到啦因為你用廢袋啫，係用廢袋，真係好方便啊嘛，唔使咁重。我呢啲比較慳啲嗰啲咧，佢一大包入邊有40張啊嘛，係咁啊，重啲都滯啦。細包嗰就8張，咁我 OK 咯，大包或者帶濕廁紙，你直接沖落去廁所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其實真係如果大家係有揸車嘅人咧，如果真係可以揾到朋友夾咧，其實咁樣先至真係最抵咯。即係你例如咁樣，大家計好咗，你每一次半年大概用幾多，你揾到一個 friend 同你一齊 share 幾箱，你再即係揸車咁樣分拆翻，咁樣係最抵。即係未必可能好似我哋3個咁可以 send 去公司咁樣。而家唔得啦，而家唔得啦，係啦。即係以前我哋係會咁樣做啦，即係 send 去公司，跟住大家瓜分嗰箱嘢嗰啲爸爸係啦。咁所以一係咧，即係就如果大家俾個少少建議，如果大家係有鄰居係附近啦，又或者唔會太遠啦，或者可能同啲同學仔一齊夾啊，或者可以揸車可以大家互相即係配貨嘅話咧，其實真係一個最好嘅入手時機咯，我覺得呢啲。Soft Touch 就會送貨嘛，499，要每次都要買多一樣嘢，係啊，因為送貨500蚊，係啦，就爭佢1蚊你哋。499係個商價，係啦，咁我哋都曾經夾過好多無數次㗎啦。咁但係因為隨住佢大個，唔使即係可能咁多咯，係啊，咁就會少啲，或者再揾多啲人 share 咯。即係如果真係要，但係呢啲都真係我哋真係落過去 BB 先發現過，原來咁樣買法係真係最抵咯。咁所以你話喺 BB 展買係咪抵咧？我覺得有嘅，但係一定要需要緊貼我哋啦。即係講完一講咩？都係要緊貼我哋睇下
有啲乜嘢真係幫大家篤個計數機啊！我記得上年都好瘋狂㗎，我哋撳嗰個魚人生嗰啲，你記得咩？咁樣唔係最低，我哋就喺個門口度撳要計埋咧，即係啊係點樣做個會員，用個跟住 app 買我覺得我哋咧喺度撳緊計數機格價，所以人哋話我哋黑面。我哋明明好認真，好介意啊！幾年之後都攞翻出嚟講啊！佢而家係真係啊，大佬格緊價，我覺得我哋仲要打俾我奶奶，喂，你買唔買？而家咧我哋買到幾多先可以係最平？你一定要買夠幾多，即係計到咁樣咯。因為魚人生就你可以買到一家大細嗰啲，係好似廣告咁。唔係，真係唔係，即係你係有其他唔同嘅補品啊，呢樣嗰樣啊，你又可以即係買下咁樣咯。我對雞精又冇乜興趣，係 anyway，我想講一個品牌，因為今次咧佢哋 inbox 我話送 BB 展飛俾我哋，咁樣主動問我哋要唔要，就係魚媽媽月子餐，即係我哋嘅外牌，咁因為當時我就大肚啦，咁所以佢哋就合作，即係同我哋合作啦，咁佢好好嘅，因為事緣係我哋嗰時拍咗條月子餐嘅片，咁佢哋係第2名嘅，跟住咧佢哋咧呢個小秘聞就係佢哋後來嘅 feedback 就係我哋好開心得到第2名啊，好彩唔係冠軍啊，即係我哋覺得做第2名係好好喎。佢有咁樣講㗎，係你放產佢好真誠地。即係對於第2名好感恩啊，好開心喎，咁樣喎。跟住我覺得呢個品牌都幾有趣喎，即係幾真心嘅一個品牌啦。咁同埋佢當時我哋食嘅時候係都覺得好好食嘅，好 average 湯又好好啊咁樣。跟住我當時大完肚坐月嘅時候食佢哋月子餐咧，咁我係真係全程即係28日，跟住佢哋每一日係寫小字條俾我。我記得啊，你又認出嚟啊！係啊，佢即係每日寫小字條，好似唔知畫個笑哈哈定唔知點樣。唔係㗎，好長㗎，即係一張紙，即係大力媽媽嘅即係好開心啦，希望啊，即係又或者係啲乜乜節嘅時候，又送一個小果仁啊，即係咁樣。其實都真係好，因為在於就算係合作，其實佢冇必要做呢啲嘢。係啊，佢都好 extra 咁，同埋佢就算喺夾方面咧，我哋遇過咁多客人啦，佢係真係非常之 nice。又好客氣、好溫柔嘅一個人。好，咁最後不如大家都分享下咩俾各位準備去 BB 展嘅媽媽或者爸爸們有啲乜嘢即係少少嘅建議咧，可以去之前準備下。我講先，大篋搶答嘅，係到佢。你講完㗎啦。係啊，大篋仲唔夠？我建議真係帶頗大嘅篋咯，同埋帶多幾個人去拉篋咯。因為都即係。太細裝唔晒咁多嘢，其實都幾多嘢